喂，歡迎翻到嚟 Manky Cantonese Q&A 時間啊！咁係第一集嘅 Q&A。咁呢段片咧就係我會答觀眾嘅問題啦。咁主要咧係講學語言或者學廣東話嘅。咁同埋呢段片我都係想拍俾一啲老師啦、學生啦、學習者啦、家長啦，或者係學校嘅校長係啦。咁呢段片咧就點講？我唔會剪㗎啦，因為咧我太懶啦，係啦。係啦，我花時間做咗其他嘢，咁你哋會一陣會見到我做咗啲咩㗎啦，係啦，我就唔剪啦。咁就希望你哋睇得舒服啦，咁同埋就點講好咧？係咯，嚟啦！因為咧就有好多，即係我有好多人可能學語言，哇，覺得好辛苦啊，或者唔知點樣學好啊，因為哇，即係 YouTube 上面有勁多點樣學語言嘅片啦，咁我就想拍一段我嘅睇法啦，係啦，咁我就會俾大家睇點講？我哋會睇一啲 research 啦，會講少少理論啦，咁但係咧全部都係好簡單易明啊，同埋你哋自己可以去睇嘅，係啦，因為我都係揀一啲唔係好深啊，即係唔係好複雜嘅 research 係啦，俾大家睇啊，一啲有用嘅 research 係啦，即係對我哋點講啊？最後我哋係可以用呢啲 research 去令我哋自己去 make better decisions 係啦，即係呢個都係最重要嘅嘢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嚟啦。咁我會讀睇下先，有7條問題啦，咁我就會讀出嚟嘅。咁跟住我就會答咁樣咯，係啦。咁我就分咗點講咧？即係嚟啦，唔講咁多啦，唔講咁多廢話。好，my question has 2 parts. How much can your output ability improve from just consuming comprehensible input? What is the best way to improve your output? 呢條問題咧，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咩係 comprehensible input 咧，咁我要講下嘅。咁就係一個你當係一個理論啦，一個係啦 Stephen Krashen 喺70年代一個美國語言學家嘅理論啦，咁就大概係咁樣嘅。咁但係呢個係我嘅理解啊，即係唔係 Stephen Krashen 畫嘅嘢啦，係啦。咁佢就話咧，我哋喺點講咧？我哋個腦裏邊或者我哋個唔知點講，our mind 啊，即係裏邊有一嚿嘢叫做語言，係啦。咁咧，我哋要令呢嚿嘢成長或者變大咧，就係要 input 係啦。input 係咩？就係噪音 noise in context 係啦。即係話你譬如點講好啊？即係譬如你聽到一個字，你唔知係咩啊？譬如le portable 如果你唔識法文，你唔知我講緊咩。但係我拎住手機 le portable，咁你知 OK，我講緊手機。咁就係 noise in context 啦，咁就有 input 啦。咁跟住咧，呢個 input 咧就會入咗去我哋個 mind 度啦，咁佢就會變咗語言呢嚿嘢啊，係啦。咁我哋聽同睇嘅嘢就係咁。咁所以咧，我哋用即係我哋講或者我哋寫語言，咁就係其實我哋用緊呢一嚿嘢嘅，係啦。咁呢嚿嘢咧係點講好咧？即係我哋用嘅時候咧，或者我嘅理解啦，或者我嘅睇法啦，佢係唔會變大嘅，佢係唔會成長嘅，係啦。因為我哋就係用緊我哋有嘅嘢，我哋唔係攞緊一啲新嘅嘢入嚟，係啦。咁新嘅嘢就係靠 input 去令嚿嘢，即係令我哋嘅語言或者我哋嘅語言系統唔知點講變大，係啦。咁究竟點樣變大咧？即係呢嚿嘢，即係實際究竟點樣變大咧？係好難講嘅，好難講嘅，係啦。因為咧，點講好咧？
俾大家睇個 meme 先啦，係啦，呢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係啦。咁就係有兩種人啦，一種人就係點講啊？生物學家，生物學家就可以同你講啲番茄點樣成長譬如你淋水，跟住啲 H2O 會點樣同嗰啲唔知嗰棵植物去 interact， 然後嗰棵植物裏邊有啲唔知葉綠素，跟住嗰啲嘢又點樣吸收一啲二氧化碳，跟住係啦，有好多好多嘢可以講好多好多嘢係啦。咁呢個係生物學家會講嘅嘢。咁有第二種人就係農夫，農夫就會同你講番茄咧就要喺幾時種嘅要種會種幾耐啦，幾時要淋水啦，幾時要施肥啦，係啦。咁最後就會有番茄咁我諗咧，即係我嘅 position 啦，就係我係點講好咧？即係我都好想知究竟，譬如究竟啲 input 點樣變做語言即係點樣喺我哋個 mind 裏邊變做語言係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最後都係要問咁 work 唔 work 先係啦，即係都係。係咯，即係如果你農夫就係你想，有多啲番茄，或者個番茄大啲，係啦，種得好啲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呢段片啦，或者我自己睇 research 啦，或者我聽其他人講啦，我都會用呢個標準去衡量嗰個人講嘅嘢係咯，即係個問題係有冇用係啦，有用嘅嘢就通常係啱嘅係啦，咁係咯。就係呢樣嘢啦。咁點樣？即係你話，即係當然啦。呢個都係一個理論啦。究竟譬如咁有冇 research 有冇啲真係證據去睇下咁樣？咁我就準備咗個 PowerPoint 嘅。哇，好 pro 我哋有 PowerPoint 好啦，咁就係係唔係真係就咁 input 就咁聽嘢因為嗰個觀眾嘅問題就係話係咪真係just consuming comprehensible input 係啦。咁我哋就嚟睇一個實驗啦，好快嘅係啦。咁我唔讀啦，因為你自己睇到係啦。咁就係好耐以前嘅實驗啦，1997年嘅。咁就喺呢個烏干啦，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啲學生係 around 13歲、14歲係啦。咁有兩組嘅兩 group 學生，我希望你睇到，因為我依家嗰個點講，我個電話咧唔係自拍，即係我唔係自拍，我係咁樣對住自己係啦。咁我希望 OK 啦，係啦，因為我唔想再拍過，好麻煩。好，兩組學生啦，咁就咁樣嘅。咁跟住咧，佢哋會做咩咧？即係上堂就係會，即係一早就係 focus 喺可能 grammar 啦，同埋可能會講嘢寫嘢即係好傳統好 typical。你讀書嘅時候或者你啲朋友讀書嘅時候主流嘅教法咁 input base 就係咁樣啦。佢哋會可能聽下歌、聽下古仔係啦，唱下歌咁樣玩遊戲咁樣係。咁就冇同埋冇改正嘅。即係如果有個學生講錯嘢，講 grammar 錯或者啲 pronunciation 錯，個老師咧唔會改正佢係啦。咁咧就想講話即係喺點講咧？學校之外咧就係即係冇英文，冇機會接觸英文啦，因為我哋喺好耐之前係啦。咁成件事就係咁樣嘅，咁由1年級開始咁樣學英文，學到去7年級啦，咁就會有個 test， 跟住8年級會有個 test， 咁就睇下呢兩組人喺8年級嘅呢個 test 度邊一組好啲，係啦，邊一組好啲，咁個 test 就係咁樣啦，係啦，你會見到咧，全部都係meaning focus， meaning focus 即係話好似我依家咁樣同你講緊嘢係啦，我唔係
讀緊一篇稿係啦，我冇寫稿，我冇點講，我就係諗到或者我有寫大綱 OK，我有個 plan 啊。咁但係我都係 freestyle，我都係同你好自然咁樣講緊嘢嘅係啦。我唔係話考緊試或者我唔係諗緊哇我要啲發音一定要啱晒啊，或者我要用咩 structure 啊，或者我啲 grammar 要啱啊，唔係咁樣係 meaning focus，即係我想同你講就係我點講，我想同你傳達我想講嘅嘢係啦，我想話俾你聽一啲嘢係啦 meaning focus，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同點講好咧 ？By the way，呢個咁樣嘅 test 咧，同你即係同我睇其他 paper 咧，或者其他 research 咧嘅 test 咧係好唔同嘅，因為有啲 paper 嘅 test 咧係好似考試咁樣嘅，係啦。咁但係我揀嘅 paper，即係我想同你睇嘅 research 咧，就唔係似考試嘅，就係比較似即係日常生活啊，好自然咁樣嘅對話。咁好啦。咁我哋咧，即係啲研究人員咧，就會分析啲9個嘅 grammar point 啦。咁啊，唔好問點解啲9個 grammar point 啦，因為咧，係啦，唔好問點解啦，好一段歷史嘢係啦，就係睇下佢啲9個 grammar point 啊，會唔會好咗啊？即係邊一組好啲係啦。咁點樣計分咧？點樣或者點樣計分咧？就係咁樣嘅係啦。咁佢哋會錄音啦，首先啊，即係 test 跟住會錄音啦，跟住即係譬如你係嗰個學生，咁我同你 test 啦，咁我就會問你啦，我會問你啊，你今個星期啊，即係做咗咩啊？你睇咗咩書啊？咁你就同我講係啦。咁跟住咧，同埋啲學生咧，啲學生係唔知 test 緊啲9個 grammar point 嘅，啲學生係唔知 test 緊係啦乜嘢嘅。佢就係傾偈啫，呢樣嘢都好重要嚇，呢樣嘢係好重要係啦。好，咁就會錄音啦，同埋有啲德文嚇，唔好意思。咁但係你明啊，係啦，呢啲係 noise in context 係啦，咁你會明啊。Test und Aufnahme 錄音係啦 ，test 同埋錄音啦，跟住會即係 transcript 啦，跟住分析。好啦，點樣計分咧？就係咁樣嘅。譬如 he is eating， 咁跟住譬如唔啱，咁樣就係1分，咁樣咧就係0分，係啦。好，咁你見到結果就係 input base 嘅係好啲嘅，係啦，即係佢哋嘅 grammar 係準確啲，即係話佢哋嘅 speaking 嘅 ability 係好啲，起碼喺呢一方面啦，即係喺 speaking 嘅 ability 嘅 grammar。係好啲嘅，係啦。咁譬如你見到傳統嘅學法咧，就係冇咁好啦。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咧 input based 嘅人咧，佢哋係會講得多啲嘢嘅。你會見到佢哋講3300，即係個 total 啊，嗰個 number 係多過傳統教學嘅，係啦。唔係屌，我有啲唔放心，我都係要睇下個 cam。等我一陣。哎呀〜我睇下，因為我啱先 set 好係，但係我都有啲擔心你哋睇唔清楚咁樣，咁我就要錄過，我要拍過片。好啊，咁就有 limit 嘅呢個實驗，因為咧嗰份 paper 咧係冇講清楚嗰啲 exercise 係乜嘢嚟嘅，咁但係咧我就估啦，或者係啦，我估嗰啲 exercise 就真係有 speaking 嘅成分，係啦。咁可能唔止係 speaking 嘅，係啦，或者即係唔知係咩 speaking 啦，即係究竟就咁講一個字啊，定係講一句子啊，定係好自然咁樣講嘢啊，定係點樣唔知，係啦，唔知嘅。咁所以咧係我暫時未揾到一個好啲嘅實驗。係啦，如果你知一個好啲嘅實驗，話俾我聽，係啦。咁因為有啲人可以話，你可能即係做得太多其他嘢。如果你有一組人係咁講，咁可能會好過就咁聽，就咁 input。即係你有一組人真係咁
講，係咁講，係咁講，係咁講，係啦。咁我唔知係咪咁，係啦。即係我覺得唔係咁，但係我都好歡迎啊！有觀眾，如果你知一個咁樣嘅實驗，咁你留言話俾我聽，係啦。好，咁好啦。第二個實驗咧就係唔係 speaking 嘅，係 writing 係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好點講咧，都好重要，所以我都想同你一齊睇下，係啦。究竟係咪寫多啲，或者係啦，就等於寫得好啲咧？咁呢個實驗咧就新啲啦，2004年啦，咁係，咁啊係大學生啊，今次啊，上個實驗就係中學生小學生、中學生啦，係啦。咁今個實驗就係大學生啦，主要係104個啦，咁佢哋就好長好耐啊，咁就係一年睇下先，40唔係一年啦，一年到啦，係啦，45個禮拜。咁個 program 就係咁嘅，佢哋有分兩組啦，係啦，唔係兩組，sorry，三組。咁但係咧，佢哋所有個 program 係一樣嘅，一樣係啦。咁你會見到啦，係冇寫嘢嘅，冇 writing。咁但係咧，呢個實驗就想最後 test 佢哋 writing 嘅 ability 係啦，即係呢個 output 嘅 ability 係點樣啦？好，咁呢啲 speaking listening 就係好 typical 嘅嘢啦，你知嗰啲係啦，即係叫你講下聽下咁樣啦。咁咧呢個 extensive reading 咧就可能冇咁多觀眾會知嘅，咁就係咁樣嘅。咁有5000本 graded readers 係啦。graded readers 係咩咧？graded readers 係一啲好等我一陣，我攞俾你睇。graded readers 咧就係一啲好咁樣嘅書，係啊，一啲好得意啊，通常係有圖嘅，即係寫俾啲語言學習者啊，有圖，有少少解釋，係啦，又用啲好簡單嘅字，係啦，同埋咧係冇練習嘅，冇練習，真係一本書嚟嘅，可以就咁睇嘅，係啦，好好睇嘅。咁就有唔同嘅點講咧？唔同嘅 level 啦，係啦，即係有 A1、A2、B1、B2，或者用其他嘅分類法都有嘅，係啦。咁呢啲就叫做 graded readers。咁我諗英文就有好多㗎啦，英文譬如 Oxford 啊、咩 Penguin 啊，即係呢啲大嘅出版社咧就有好多 graded reader，係啦。咁咧就有5000本可以揀啦，即係嗰啲學生啊。嗱，我哋有104個學生啊，5000本係啦，可以揀啊。咁就會一齊讀嘅，一齊睇書，即係上堂就一齊睇書咯。一就大家揀一本啊，我揀呢本啊，你揀呢本，咁一齊睇。如果咧唔中意咧，可以換嘅，因為有5000本啊嘛，可以揀過其他係啊，咁啊自己揀。咁咧同埋係會寫低，即係睇完一本就寫低，或者就算睇唔晒都會寫低。即係譬如我揀呢本，哇好悶啊，跟住我睇咗15頁，咁我都會寫低睇咗15頁啊，好悶咁樣。咁跟住咧就會寫一個 summary 啦。好啦，嚟啦 summary 咧就分咗3組，係啦。咁咧有一組就寫日文，即係佢哋睇英文嘅 graded readers，但係寫日文。一組就係睇英文寫英文，第3組就係睇英文然後寫英文，跟住俾老師改正嘅，係啦。咁最重要係所有學生都可以揀，佢哋去邊組，係啦，即係佢哋自願嘅，佢哋係覺得呢個方法咁樣做係 work 嘅，佢哋唔係俾人逼嘅。好啦，咁咧個 test 啦就係我哋啱啱講到啊嘛，就係佢哋做完啲45個禮拜嘅program 啦，咁佢哋會有一個 test 嘅，應該話做之前45個禮拜前同45個禮拜後都會有一個 test。咁佢哋就會讀一段嘢，跟住 summarize， 係啦，用英文 summarize， 所有人都用英文 summarize，即係就算用日文，即係用日文寫 summary 嗰組咧，都係用英文喺個 test 度都係用英文去 summarize 嘅。咁跟住會改俾老師改啦，係啦。好，
咁三組係冇分別嘅，即係三組都有進步，但係冇分別，即係冇顯著分別。顯著分別係一個 stat 嘅術語啊，咁就係話點講好咧？即係如果你即係話呢三組，即係呢三個方法係冇分別，係啦，即係唔係一個顯著分別，即係你不斷揾啲人嚟再做一次，再做一次，咁個結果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啊，即係譬如你睇到呢度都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個結果都可能下次係 correction 呢一組，即係再揾104個學生，咁可能下次就係 correction 呢一組都係可能係12，跟住冇即係用日文寫 summary 嗰組就係11.3咁樣，即係呢啲結果係可以調轉嘅，因為係冇顯著分別，係啦。如果有顯著分別嘅話咧，就即係話如果有顯著分別就係話呢組用日文寫 summary 嗰組12.19嘛，咁譬如 correction 呢組11.3，咁如果呢個成個實驗係有顯著分別，即係話呢一組我就算我再揾多可能104個學生嚟再做一次實驗，再做第二次實驗，再做第三次實驗，即係唔同嘅學生，咁個結果都係好可能都係用日文寫 summary 嗰組係會高啲，即係都係12，跟住 correction 呢一組就係11.3嚇。如果有顯著分別啊，咁但係冇顯著分別啊，即係話佢哋呢三個方法，即係用日文寫、用英文寫，然後用英文寫跟住俾人改正，都係冇分別嘅。你中意用日文寫又得，你中意用英文寫又得，俾人改正又得，係冇分別。到頭來都係會進步，係啊。咁即係話咧，進步嗰個條件咧，唔係話你寫幾多，唔係話你用日文寫定用英文寫定係用英文寫你寫幾多，係啊，唔係。咁同埋如果我哋睇有冇效率咧，或者有幾有效率咧，咁係淨係用日文睇書嗰組咧係最有效率嘅，因為佢哋冇時間啊，冇花時間去寫英文啊，係啊，冇花時間去寫英文。咁所以你會見到係都3倍、4倍，係啦，都3倍、2-3倍啦，係啦，比起其他組。咁所以話咧，寫即係 output 啦，呢個位就係寫就係唔係關鍵，即係你用英文寫又得，你用日文寫都得。你用日文寫即係你唔係用英文啦，即係你其實你唔寫都得啊。不過呢個實驗就冇話唔寫。咁但係當然啦，我都想如果有其他實驗係唔寫，應該我有一個嘅，但係我冇準備今日，但係嗰個都好得意嘅，嗰個真係冇寫係啦，冇寫任何嘢，但係都進步嚇，即係寫作都進步。咁當然有人可以話：喂，咁呢個實驗係 speaking，唔係writing 啫，即係唔係 speaking 喎。咁可能 speaking 係第二樣嘢咧，係啦，即係唔係靠聽，唔係靠 input 咧，係啦，可能係啦，唔知。咁如果你有適合嘅實驗，你睇到一個真係比較input 同 output 嘅實驗，你同我講一個好嘅實驗啊，係啊，好嘅實驗即係點講咧？最重要係個 test。因為個 test 呢個都算係點講好咧？一個自然少少，即係相對自然嘅 output 啦，就係 OK，你有一段文字，跟住你睇完啦，跟住你然後自己 summarize，即係你用自己嘅語言、自己嘅講法去講一次件事咁樣嚇。咁喺我哋日常生活都會成日做啦，即係譬如你睇完呢段片啊，你聽咗我講嘢，咁你同你朋友喂講翻我講啲乜嘢，咁你都係做緊呢樣嘢嚇。咁所以但係有啲實驗就唔係咁樣嘅，有啲實驗就係話唔知俾一啲填充題你啊，或者叫你一定要你用啲某啲嘅 structure 啊，或者淨係計
某啲嘅 grammar point 啊，所以我咁講啦，唔同實驗就有唔同嘅標準啦，係啦，唔同嘅 test 嘅種類啦，咁所以睇啲 paper 嗰陣都要小心係啦，即係留意睇究竟佢係點樣 test 啦，係啦，係啦，好，咁啊講完啲 paper 咁悶啦，咁就講啲例子啦。咁我就有兩個學生，咁我都有同佢哋分別做 interview 嘅。咁一個就係阿 Nick 啦，咁阿 Nick 就係即係睇片係啦，即係靠睇片係啦，input。咁佢就冇，即係唔係話冇講嘢，咁佢當然有講嘢啦，但係佢唔會逼自己講嘢係啦，佢唔會話我今日要同Manky 上堂，咁我就要講係咁講係啦，佢唔會啊，佢會講嘢，但係佢譬如佢會講佢今日做咗啲咩啊，咁佢咪講咯，講今日做咗啲咩係啦，即係好似你同朋友傾偈咁，你同佢講你今日做咗啲咩係啦，咁但係你唔會逼自己係咁講嘢，我係咪都要講啊係啦，唔會係，咁佢就好自然咁樣同我傾偈，同其他人傾偈係啦，咁最主要都係咁睇片，即係聽同埋睇一啲自己聽得明同埋有趣嘅嘢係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下佢嘅訪問啦。咁我都會擺啲 link 啊，即係所有嘢我都會擺喺個 description 度嘅，即係包括嗰啲實驗啊，係啦，即係所有嘢你會喺個 description 度揾到。如果揾唔到啊，comment 話俾我聽，因為我會唔記得嘢啦，係啦，咁啊 comment 話俾我聽係啦。好，咁跟住咧，同埋佢唔係語言天才啊，即係佢淨係學過英文，跟住就學廣東話，係啊，咁所以我相信係大家都做到嘅，係啦，即係只要揾啱方法，係啦。好，咁就第二個例子啦，就係 Danny 啦。咁 Danny 就都係啦，就係學過點講咧？佢係保加利亞人啦，咁佢學保加利亞文啦，跟住學咗少少德文啦，即係學校裏邊，咁就佢就30幾歲嗰陣就決定學呢個廣東話，係啦，咁佢都係咁睇片啦，同埋試咗唔同方法嘅，咁佢有試過同自己講嘢自言自語係啦，係咁講嘢咁，但係佢覺得啦唔 work 係啦咁樣。咁都可以睇下佢嘅訪問啦，係啦，咁佢同埋你哋都會睇到佢，即係呢個訪問兩個訪問都係用廣東話係啦，咁所以你會聽到佢哋嘅廣東話係點樣，即係佢哋嘅 output ability 係點樣，好，咁就我答第一個問題已經答咗好耐，死啦！哎呀，好，睇下先，咁我哋咧就有呢個同埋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咧唔係，sorry，呢個先，對你嚟講係啦，有咩用咧？即係話我講咗一大抽嘢啦，係啦，有咩用咧？兩個 point 啦，第一個係啦，真係 make sure 你嘅聽或者你明聽得明又享受嘅時間係多過其他嘢嘅。多過你去查字典、做練習、講嘢、揾資源、揾唔知即係記錄乜都好啦，係啦。我覺得因為呢樣嘢係最重要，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唔好有壓力，盡量令到自己唔好有壓力。最主要咧就係唔好改正。即係如果你有個朋友或者你有老師，你就同佢講話唔該唔好改正我講錯乜嘢唔好改正我，係啦，即係我發音錯唔好改正我grammar 錯唔好改正我，係啦，唔使因為我哋睇咗兩個實驗唔係我哋係睇咗兩個實驗同埋 Danny 同埋阿 Nick 4樣嘢都係冇改正嗰一組。係啦，即係都係正或者點講咧？
suggest 啦，嗰個 term 係即係 suggest 冇改正係好啲嘅，冇改正都會學得識，係啦。好，咁點解冇壓力又咁重要咧？因為咧唔係因為嘅，即係有個假設嘅。我哋一開始睇咗呢嚿嘢啦，係啊，呢幅圖啦。咁你裏邊個語言你要 input 啊嘛，咁啲 input 入去啦。咁但係咧，阿 Stephen Krashen 咧就話：喂，其實咧你個語言咧，即係呢個窿咧，有時候咧會閂埋咗啊，有時候會咁樣閂埋咗，或者咁樣閂埋咗。好，點解咧？點解會咁樣閂埋咗咧？block 住咗咧？就係因為咧，即係或者 Stephen Krashen 啊，佢假設即係佢話啊，可能係因為我哋有壓力。如果我哋有壓力，就算我哋明嗰啲嘢，嗰個語言都唔會成長，係啦。咁所以冇壓力係好重要嘅，冇壓力係非常重要啊。好，咁當然啦，就自己試下啦，係啊。最重要都係自己試下，係咪先？係。好，咁我哋好，咁我哋嚟第二題問題啦。哇，我都唔知錄咗第一題錄咗幾耐，都我好長氣。好快咁樣第二題問題。咁有觀眾就問啦：Do you recommend using Google Translate if I want to translate a word to Cantonese? Should I use something else like Cantonese dictionary？我會話用 Google Translate 嘅，係啦，即係個原則係越快越好。你越快知道個意思，越快知道嗰句嘢講咩，咁你就越快可以去睇其他嘢，睇下一句嘢，係啦。咁查字典有個問題就係你要揀，因為佢有好多意思，可能一個字有好多意思，咁你要諗，你要揀邊個意思。咁 Google Translate 就或者其他 translate 嘅網站啊，或者 app 啊，或者嘅嗰啲叫咩啊 plug in 啊 add on 啊，係啦，咁都係你一撳佢就會俾你嘅。咁同埋咧，呢個係 Momo 講嘅，我女朋友講嘅 Momo 講嘅。咁佢就話咧，依家啲Google Translate 啊，咩 DeepL 啊呢啲咁樣嘅嗰啲叫咩啊 machine learning 嘅嘢啦，係啦，我唔係好熟啦，佢熟啲啦。咁佢就話咧，就係其實用好多數據去 train 出嚟嘅，咁所以咧係可靠啲嘅，即係比起你自己去揾或者去諗啊，究竟你去查字典，跟住你睇啊第一個 meaning、第二個 meaning、第三個 meaning，究竟邊個 meaning 係呢個 context 咧？咁 Google Translate 嗰啲嘢咧，即係嗰啲嘅 app 咧係好啲嘅，係可靠啲嘅，因為佢有好多嘅 data 係啦。好，咁就第三題啦，快好多嚇，第二題答得好快。好，第三題咧就係話，I wondered your thoughts on combining learning grammar rules in a practical way with comprehensible input. An example I've trouble with is expressing can or able to in English between something like 可以食 or 有得食 or just 食得。And the difference and when one is appropriate over another. Maybe it may OK， 我唔讀佢其他啦，其他都係 comment 嚟啫，即係咁我就或者 it 即係佢講多點啊 elaborate 啊，係啦，咁我就想答佢呢個問題啦，即係究竟你學唔學或者點樣學 grammar rules 啊，係啦。grammar rules 咧唔係話唔重要，但係學咗咧都未必好有用，係啦，因為咧呢啲 grammar rules 啦就係有個問題嘅，就係如果你要用咧，你係要知道個 rules 啊，同埋第二咧你係要有時間去諗，係啦，即係譬如你要諗 OK 英文現在式啊 he she it 即係要加 s 係啦，你要諗，你要有時間去諗，但係有好多時候咧。傾偈啊，咁你冇時間啊，你要諗到咩就講咩啊，好似我依家咁，咁所以我即係好難用，係啦，即係呢啲 grammar rules 啊，或者就咁死記嘅嘢，或者一啲
點講咧？我叫做 explicit knowledge 啦，係啊，一啲 rules 啊或者一啲規則啦嚇，唔好講到咁複雜啊。規則一啲規則就係好難用啊，好難用到係。有啲可以易用啲，有啲好難用，但係大部分都係好難用。同埋我哋真係講嘢其實唔使嚇，因為咧，譬如講翻呢個觀眾嘅 example 啦，佢睇下先，佢話有3樣嘢啊嘛，係啦，可以食啊 can eat 有得食同埋食得啊3樣嘢，咁佢就有時候唔知點樣即係幾時用邊個啊？咁其實我都唔知，即係點講咧？我唔係好講到，即係就算我識得用啊，但係我都唔係好講到啊幾時要用邊個，即係我講唔到個規則出嚟俾你聽。但係你問我，譬如你講一句嘢話啊，即係你用呢個字，跟住我會同你講到啊，要用呢個定係要用呢個係啦。咁同埋我如果要講嘢嘅時候，我知道幾時用邊個。咁但係我講唔到個規則出嚟係啦。咁我試下就係咁樣嘅，就係 can eat 就係呢個啦。咁 ready to eat 就係食得。咁中間就有得食。咁有時可以係 can eat，有時係 ready to eat。咁我講唔到個規則俾你聽。咁我諗好多嘢或者好多係咯，好多嘢都係咁咯。喺語言即係你識得講，你識得用，但係你唔知點解係咁。咁我覺得都係真係因為我哋就係靠呢個 input 啊，去令我哋嘅語言系統啊成長或者變大係啦。咁就唔係靠啲規則咯。好，咁就但係咧，我又唔係話啲規則唔重要啦。咁因為咧，最緊要係咩咧？就係你明，即係令到你明。如果啲規則，即係如果你老師或者唔知你上網，你去 Reddit 或者你問朋友，佢講完一大輪，即係佢講5分鐘，或者唔知可能3分鐘咁樣咯。咁你聽完都係唔明，佢想點？唔明係啦，咁就冇用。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啱啱我唔知啦，我試下咁樣去解釋啦。咁我希望你 get 到多啲，即係你明多咗嚇係點樣。咁當然最後都係要靠 context 啦。咁但係如果好快咁樣令你明 ，OK 有咁樣嘅分別，但係可能啲 details 或者究竟真係幾時用邊個咧，就要睇翻 context 先知啦，係啦。咁但係譬如有個俾到一個 direction 你就 OK，呢3樣嘢係咁樣嘅，有個 stretch 行喺度嘅係啦。咁你可能就會明啦。咁你咁你明就係好事啦。同埋你用越少時間明，即係越快明就越好，係啦。咁我唔係話 grammar 冇用或者 grammar 唔重要啊，即係 grammar 本身可以好有趣，係啦。咁但係對學語言嚟講咧，就唔係重點啦。嚇，好，咁跟住咧，我哋繼續啦。好啦，哇，好，睇先，好。When and how do you recommend start reading? How can you tell you are reading Cantonese and not just Mandarin? 我有2條問題嘅。睇下先，幾時讀啊？讀嘅話，我覺得係你睇你想點，因為如果你譬如你學一種語言，你都唔係想講嗰種語言，你就係想睇得明，或者你想寫，咁你咪第一日就睇咯。咁但係嗰個原則都係一樣噶，就係你揾一啲你覺得有趣嚇，你覺得有趣，你睇得明嘅嘢去睇咯，睇嚇。咁如果你係想聽同睇得明嗰種語言，
咁我會話可能一開始就聽先係啦，聽到一個位你覺得唔舒服啦，即係譬如你睇一條片啦，當你睇一條片，咁譬如我嗰啲absolute beginner 嘅 vlog 咁樣啦，係啦，咁我有啲有字幕嘅，咁你一開始可能係聽，咁你聽係咁聽係咁聽係咁聽，咁你聽到你去到 OK beginner 啦，咁你想睇，咁你咪 OK 去睇翻啲 absolute beginner 嘅片，咁因為你已經聽得明啦嘛，即係你已經好舒服啊，或者你已經係點講咧？你唔使真係哇好用好專心咁樣聽係啦，你可以 OK 咁樣啊飲咖啡跟住聽，咁嘅話你就可以睇埋啲字幕，咁你就會點講咧？舒服啲咯，係啦，同埋你可以用你聽嘅嘢去幫你明睇嘅嘢，係，所以睇字幕係好重要，字幕，好，咁所以我會話就係咯，睇字幕咯，即係一開始你由即係同埋睇一啲你睇過嘅片嘅字幕，即係你已經知嗰段片講乜嘢㗎啦，咁你再睇字幕係啦，同埋慢啲都唔緊要嘅，因為依家 YouTube 有得較慢㗎嘛，較譬如0.8倍速啊、0.85啊咁樣，咁你有時間去睇啊，你有時間去聽，咁唔一定要好快，因為太快你就係會變 noise 咯，即係會變係啦，因為你 get 唔到啊嘛，咁你要 get 到先係變 input 噶嘛，係啦，好，咁跟住咧第二個問題就係 How can you tell you are reading Cantonese and not just Mandarin？ 哦，咁我會問翻一條問題出嚟嘅，就係其實點樣分辨啊貓同狗啊？咁我哋都係睇多啲咯，即係唔係睇多啲嘅，即係有個 context，跟住我每日或者唔係每日，或者我總之見到咁我咪會呢隻係貓，貓係咁樣嘅，貓會咁樣嘅，跟住啲狗狗係咁樣嘅，係啦，咁所以都係即係都係 input 咯，係啊，我諗唔到有其他辦法，係啦。即係當然啦，你可以有規則嘅，即係可能有一個 list 有規則就OK，廣東話會用呢個字，普通話會用呢個字，跟住咁都係嗰個問題㗎，即係翻去我啱先嗱，咁你要知道有咩分別啦，即係普通話同廣東話。咁第二就係你要有時間去分析咯。咁但係譬如我哋見到一隻貓，我哋就係知嗰隻係貓，我哋唔會諗 OK。佢有4隻腳剔，佢有佢識喵剔，佢唔會，因為唔係咁樣 function。我覺得係咯，我哋人類唔係咁樣 function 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如果有啲 nerd 即係啲嘅朋友咁佢點講咧？即係語言同即係學語言同學其他嘢係咪一樣啊？有咩分別啊？咁呢啲我就唔喺度講啦，即係我唔係重點係啦。好，我哋係農夫嚇，我哋想個番茄大同埋好食係啦。好，咁我哋跟住就睇先我唔知第幾題問題，因為其實有啲觀眾問咗2題問題，咁其實第5個觀眾啦，我會話係第5個觀眾，咁就係話睇先。It's interesting that I actually pretty well understand you and any other YouTube Cantonese teachers without changing the speech speed. But outside, on the street, when I am listening to some other people not always get what they are talking about. For example, when I am on the bus, I often listen to other people's conversations just to check whether I can understand them or not.
Sometimes I do understand, but most of the time I don't. I found that any native speaker of any language used to speak fast plus a lazy way, like super fast. Maybe you could teach us that part. 我有教你哋㗎。如果你睇我嘅 intermediate 打上嘅片，我都係即係我講嘢會略啲，我講嘢會快啲，咁所以我係有教你哋㗎，係啊。譬如廣東話有啲例子嘅，咁就係我觀察到啦。譬如我哋咧會講跟住啦，即係頂跟住。咁但係如果講得快咧，就係跟住我食飯啊！我錄完呢段片，跟住我食飯，係啊，跟住我食飯。咁因為點講好咧？譬如呢樣嘢咧，係我之前都唔為意嘅，我自己唔知咁講，我自己唔知我咁講啊，因為我以為我講跟住啊，但其實我係講緊跟住我食飯。第二個例子就係但係 but 啊，但係都係會變咗咁咯。但係佢但係佢好樣衰喎，但係佢唔食飯喎，但係冇飯食喎，但係即係會變咗一個字。咁呢啲嘢都係靠 input 學翻嚟，係啦。咁當然啦，又係同一個 point 啦，可以有規則啦，你可以有個 list 啊，就話俾你聽，但係就會變成咁，跟住就會變成咁，話其他字會變成咁，咁但係太多規則，係啊，同埋我哋唔係咁樣 function，啊，我哋唔係咁樣學嘢，係啦，我哋學嘢係學得再有效率啲啦，係咯，好。咁所以就俾啲時間啦，即係唔係即係一開始啊，即係一開始如果你係 beginner 或者 low intermediate，咁你可能會即係我講嘢會冇咁快，冇咁略，咁但係慢慢你去到 intermediate 或者 advance，咁你就會學到啊呢啲嘢，因為你會遇到呢啲嘢，我會講呢啲嘢，或者其他 native speaker 會講呢啲嘢，係啦。咁所以有個 transition 咯嚇，即係 absolute beginner 就係你聽到啲人講冇咁略嘅，咁跟住就係會有啲位略啲，有啲位都係咁樣，咁但係 native speaker 就係好略啊，咁係好正常嘅，因為係好正常係啊。睇下先，我閂埋先，好，咁唔使擔心，因為我即係。真係好快啊嘛！即係啲 native speaker 講嘢講得好快，同埋佢哋嗰個語言系統，喂，你諗下佢哋有幾多 input 先得㗎？喂，佢由 BB 仔，喂，如果佢每日一個鐘 BB 仔出世，喂，佢去到10歲都有365個鐘，唔係3650個鐘嘅 input。咁你諗下佢嗰個 language，即係嗰個語言系統或者佢呢嚿嘢係幾咁勁先得？咁佢咁勁，咁佢講啲嘢出嚟，咁其他即係啲其他人或者點講啊？學嗰種語言嘅人唔明係正常㗎，因為喂嗰嚿嘢係好勁喎，佢好多 input 喎，因為所以唔使擔心啊，係。同埋你哋即係我哋係學得好快㗎，即係我哋因為我哋唔使好似細路仔咁樣，即係我哋可以揀啲 input 㗎嘛，即係我哋可以揀我哋睇咩片㗎嘛，同埋我哋有即係我哋睇一段片，我哋有個 background knowledge，我哋知道段片講咩啊嘛。咁但係細路仔唔知啊，細路仔就焗住佢坐喺度 ，OK 個阿爸喺度做咩？咁佢要睇，跟住係啦。即係我哋有我哋嘅優勢啦，大人有大人嘅優勢啦，細路仔有細路仔嘅優勢啦，係啦。咁最緊要都係呢個 input。好，睇下先。好，咁啊。In English, there is the concept of a phrasal verbs or noun, where you have to listen to the whole things to understand the actual meaning, not just a single word. Do we have the equivalent
situation with Cantonese? If so, any tips for us? Thanks so much。好啦，咁呢位觀眾講嘅呢個 phrasal verbs 咧，就係譬如 take care of 啊、look after 啊、get off 啊呢啲字啦，就係點講咧？即係你要聽晒兩個字，你先會有個即係你會聽即係 get 到個意思啦，係啦。咁我想講嘅咧就係有好多嘢啊，譬如廣東話應該係有嘅，但我唔知係咪 exactly 叫做咩 phrasal verb 啊，咁唔重要。譬如睇住呢個字，睇住意思係 take care of 或者 look after 或者 pay attention 啦，睇住你幫我睇住個袋啊，我去廁所啊，係啦，睇住。咁睇就係 look 啦、see 啦或者 watch 啦，睇住就係可以解住喺度啊，住喺屋企，住喺邊度係啦。咁睇住就係兩個唔同嘅字拼埋一齊，咁就係有一個其他嘅意思啦，係啦，即係或者一個特別啲嘅意思啦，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係唔止係 phrasal verb 或者點講咧，即係好多嘢都係咁樣，係好多嘢都係。譬如你睇呢段片，我講呢一句嘢，咁你都未知我想講咩㗎，因為我未講完啊嘛呢句嘢。咁到我講完呢句嘢啦，咁你咪會明我講咩咯。咁但係如果你咪唔明咯，即係我冇繼續講落去啊！即係如果咁所以係點講咧？但係我哋會明啊，即係嗰個神奇嘅位就係我哋有 context，我哋就會明啊。就算有一啲好特別嘅嘢，譬如呢樣嘢啦，你見到一個地址啊，係啦，咁你會知道 OK 係一個地址，係啦 Lion Street 110 咁但係你有冇發現呢個 I 同呢個1係一樣嘅，即係個寫法係一樣。呢個 O 同呢個0個寫法都係一樣。咁但係你會 get 到，你即刻 get 到係 Lion Street 110，唔係 Lion Street IIO，因為有 context 係啦。咁所以 context 好重要。好，繼續睇下先。I would like to ask 最後一題問題啦，哇太好啦！因為我拍完片我就去煮飯食，好肚餓。I would like to ask, it seems to me that Cantonese songs use different word or grammar style than spoken Cantonese. If possible, can you make a video walking us through that topic with tips how to understand and enjoy Canton song? I'm a firm believer that studying language and culture go together。係呢個問題其實同啱啱我哋答過嘅問題係一樣嘅，或者有啲關係啦，就係點樣分普通話同廣東話。因為啲廣東話嘅歌咧就係有好多書面語，係啦，有好多會寫，即係淨係書面語，即係就咁寫或者點講咧，即係唔會用，即係唔係口語啊，係啦，書面語唔係口語。咁所以係好難去明，即係如果你睇嘅片，因為譬如我呢個 channel 嘅片，咁我都係講口語啊嘛，即係我唔會講書面語啊嘛。咁所以你哋唔會 acquire 到，唔會學得到書面語，係啦。咁但係書面語同口語，譬如如果你睇啲字啊，即係中文字啊，咁係會 overlap 嘅，係啦，有啲字係一樣咁樣，係啦。咁但係唔係點講好咧？好難，我未諗到一個好好嘅方法去學，即係可能之後我可以拍啲片咁樣，即係同你哋一齊聽下歌啊，同你逐句睇啊，嗰個歌詞講啲咩啊，我用譬如口語去解釋個書面語講啲咩啊咁樣。
咁慢慢學咯，係咯。呢個就真係唔係暫時未諗到有咩好嘅辦法。如果你有好嘅辦法，話俾我聽，係啦。咁就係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即係開始睇字幕或者睇中文字啦，唔係好諗佢咩書面語定係廣東口語。如果譬如你睇我啲片嘅字幕，又開始睇，咁你會學到啲中文字㗎嘛？咁其實口語同書面語都係用緊中文字㗎啦。咁佢有好多中文字係係 common 㗎嘛，即係佢哋要用同一樣嘅中文字。咁我覺得你學咗嗰啲中文字先咯，係咯。咁之後再算咯。即係其實好簡單，就係你學有咩就學咯。即係有咩你明聽得明又 enjoy 嘅，你咪睇咯，你咪學咯。學嘅意思就係你睇，睇得明就睇，睇唔明咪飛咯，係啦。咁冇辦法，即係個點講咧？即係依家 YouTube 唔係有好多咁樣嘅片係啦，唔係即係 comprehensible input 或者 natural approach 啊，呢個自然學習法，即係都唔係主流啊。咁所以唔係有好多資源，咁但係會越嚟越多嘅。即係我希望啦，同埋我都相信係會越嚟越多係，咁所以唔使擔心。好，咁就好啦，就係咁多啦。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咧，咁就歡迎留言話俾我聽，係啦。咁我可能會再拍第二集 Q&A 啦，但應該就唔會咁快再拍一集啦，係啦，因為我要講嘢，咁我都嘗試講晒俾你哋聽，係咯，即係其實係用唔同講法去講同一樣嘢，就係 make sure 你嘅 input time 係多過其他嘢，即係 make sure 你睇嗰段片你係明同埋 enjoy，咁跟住就唔會有問題，唔係唔會有問題嘅，即係少好多問題，咁講好啲，少好多問題係啦。咁起碼你會繼續想學先啦，係咪先？咁係啦，就係咁啦。哇！我講咗好耐，真係肚餓，要食飯。依家都2點半啦，晏晝2點半我仲未煮飯。好啦，拜拜。多謝咁多位觀眾，多謝問問題嘅觀眾同冇問問題嘅觀眾，或者未問問題嘅觀眾啊，留言話俾我聽。拜拜。